2016年嘅時候，HMV 數碼中國旗下藝人張智霖喺內地接咗唔少真人 show， 大揭老闆豬籠入水。但係爆出范冰冰逃稅一事之後 ，Chilam 就應該得閒翻唔少，更加喺九西補選嘅時候出現喺投票站支持陳凱欣。我本來嘅身份係明朝一名錦衣衛。影視業步入寒冬，內地電影冰封俠票房撲直，主演嘅甄子丹更加爆出合約尾款拖咗幾年仲未收到。HMV 近日屢傳危機 ，HMV 數碼中國股價更加大瀉超過90%，賣唱片唔掂已經唔係今日嘅事。蕭鼎一早已經轉型大搞娛樂事業，偏偏撞正中國政府今年收緊對影視娛樂嘅政策，令佢嘅電影同埋藝人管理業務亦受到牽連。蕭鼎一四出撲水，將西半山1年4度成案，當中包括市場出名嘅細股價玩家、黑馬資本集團創辦人張兆輝以及莊有堅旗下公司。阿一喺16年購入1年嘅頂層複式天池屋，就喺呢2年間多番淪為提款機。活躍喺創業板嘅張兆輝喺金融界打滾超過20年，做過嘅公司多羅羅，包括摩根大通。佢喺2013年決定自立門戶，同曾令奇合資成立黑馬資本集團，專做股票貸款。今年7月，蕭鼎一再次告急，轉向出名借貸條款辣嘅中南掌舵人莊有堅求助。蕭鼎一亦都係有名嘅玩家，16年透過 HMV 數碼中國前身嘅中國 3D 數碼，向匯友資本主席兼大股東胡景少買入 HMV 80%股權，令匯友資本成為單一大股東。HMV 數碼中國而家亦都係 HMVOD 視頻大股東，另外持有蕭若元旗下嘅易環財務，而蕭若元舊年亦都將易遠財務股權質押俾張兆輝。蕭鼎一全陷困境之後，佢嘅爸爸蕭若元曾經高調表明唔認同佢同大陸人做生意嘅決定，指佢係被人所累。其實蕭氏父子野心一樣大，蕭若元曾經喺2000年瞓身炒網股，結果勁蝕收場，最終連母公司友聯建材都受牽連。相信佢係怕蕭鼎一步佢嘅後塵，要重新再打江山。